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一家人興趣班啊！我係芬妮啊。今日呢，我想教大家呢，用呢個螺形嘅花器呢嚟到去整一個保鮮花嘅作品嘅。咁我今次呢，就用咗呢個藍色嘅保鮮花玫瑰啦、兔尾草啦、滿天星啦，同埋一啲粉紅色嘅繡球花嚟到整呢個花藝作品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整呢個花藝作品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而家我即刻開始教大家點樣整呢一個花藝作品先。首先呢，喺花泥嘅空白位置啦，全部都放上呢個粉紅色嘅繡球花先啦。之後呢，喺左右兩邊位置呢，先後放一個滿天星喺度啦。然之後中間放上一朵藍色嘅玫瑰花，玫瑰花嘅側邊呢，放上一粒白色嘅珍珠喺度。最後呢，就放上兔尾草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大家記得點讚同埋訂閱我呢個一家人興趣班嘅頻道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